Hello，我係莎莎。講過有呢個亮面風塵，其實風塵咧都仲有好多種唔同嘅。例如今次想講咧就係呢一個極光風塵同埋呢個磨砂風塵。咁極光咧其實就即係有一啲閃片或者閃轉喺上面嘅。例如我手上有呢兩隻咧，就係可能有啲難睇到紫藍色嘅點點啦。咁同埋另一個2號咧就一個會有一啲紅色嘅點點。佢雖然都係亮面，但係游咗出嚟咧就會有少少珠光咁樣上嚟，咁就會靚啲啦。咁另外仲有呢個磨砂風塵，咁我哋就逐一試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咯。例如我試咗呢個紅色嘅極光先啦，深色嘅話咧就會明顯啲嘅。咁我游落呢一個黑色上面，大家就會明顯見到上面會多咗好多閃粉珠沙。我都唔知點形容啊，我就通常總之就叫佢做紅色閃閃咁樣，游得均勻啲出嚟咧就會靚啲咯。咁你中意個閃多啲嘅，你可以搽厚少少，唔想咁浮誇嘅就可以搽薄啲。咁大家就見到呢個就係極光風塵啦。咁而磨砂咧搽出嚟咧就會好似一個磨砂玻璃或者霧面咁樣嘅效果嘅。咁但係因為磨砂風塵普遍都係比較薄身，咁我會建議先搽咗一層底膠或者加固膠先至喺面嗰度再疊翻一個磨砂風塵上嚟，咁嗰個保護力就會好啲咯。搽水咧其實係未覺嘅，一定要照完燈嗰個磨砂感先會出嚟嘅。咁我哋就試下磨砂風塵，就照嘅時間會短啲。之前提亮面風塵或者係嗰個極光風塵就要照60秒啦。咁磨砂風塵咧一般照30秒就可以㗎啦。另外提一提大家，其實照燈咧就唔好似我咁喺嗰啲夾油膠側邊照，其實最好就隔遠啲，同埋 make sure 你嗰個夾油膠已經擰實。如果唔係咧，照咗燈咧，你支夾油膠就會結身或者乾咗，就冇得再用㗎啦。咁照完30秒啦，比對下無名指係之前搽咗亮面風塵會反光會靚面啦，但係呢一隻咧就變咗霧面磨砂啦。咁有時格仔紋啊或者冬天可能雪花啊等等嘅甲貼咧，如果用咗磨砂風塵出嚟咧，咁個效果就會更加有質感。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下嘅。不過磨砂風塵咧，我就唔建議大家用喺一啲有閃粉啊、閃轉啊上面，因為嗰個配搭就唔係好夾，冇咁靚啦。咁接住落嚟咧就要講呢4款，佢哋就唔係風塵嚟㗎啦，佢哋係一啲本身透明色點綴用嘅夾油膠，分別有呢個雪花膠啦、流沙金皮草膠同埋呢個鵪鶉蛋膠。其實除咗我手上呢啲咧，大家都可以揀一啲係本身個底係冇顏色嘅一啲點綴用嘅夾油膠去配搭。咁有時可能你全隻手都係同一個黑色或者粉紅色，但係中間1、2隻咁樣跳紙點綴下咧都幾靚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雪花膠啦，其實佢就係白色點點。咁我試上個黑色俾大家望喎，因為佢係夾油膠啦，你要令到佢搽得勻勻咧，都要一啲時間啊同心機去慢慢鋪排上去。咁你可以用個掃咁樣去推開下佢啊，你將佢點係一啲你想佢散啲嘅喺側邊呢啲位，咁大概雪花膠就係咁樣啦。咁你可以配搭一啲大雪花嘅，而喺側邊點少少雪花膠，做啲白色好似落雪咁樣嘅感覺咯。咁而鵪鶉蛋咧就調翻轉啦，就係一個黑色嘅點點。咁我就試喺無名指呢個粉紅色，有一輪都好興呢個鵪鶉蛋 feel 嘅眉膠。咁啊，通常我見人哋如果搽鵪鶉蛋或者一間講嗰個皮草咧，就會配搭呢個磨砂風塵，咁出嚟就會更加似鵪鶉蛋 feel 咯。咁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黑色呢個係雪花膠，粉紅色呢個就係鵪鶉蛋膠。有心機嘅時候，你可以再鋪多少少點點，咁望落去嗰個感覺又唔同啲咯。跟住咧就試埋呢個嘅流沙同埋皮草俾大家望下啦。流沙因為佢係金色比較細嘅一啲閃粉啦，咁我都試落呢個黑色俾大家望會明顯啲。咁除咗我呢個流沙金之外，其實都會有啲可能係銀色啊，或者一啲其他顏色嘅一啲閃粉，咁大家都可以揀翻嘅。咁呢個咧就係流沙金。咁如果你話10隻手指都係黑色，中間搭1、2隻咁樣金色閃閃，其實都幾型格幾靚嘅。咁最後一個咧就皮草膠啦。咁我呢個皮草係帶少少黑色底，其他佢亦都會有一啲可能藍色啊、綠色啊或者冇顏色嘅皮草，咁大家都可以揀翻咯。咁我呢個有少少黑色底咧，望落就會我覺得似黐咗毛毛嗰啲感覺咯，所以其實我比較少用，可能揀翻一個深色底先至上呢個皮草膠會靚啲。咁大家去參考下流沙閃同埋
皮草膠頭先提過啦，因為呢幾款咧都唔係封塵嚟嘅，咁所以咧你都要先照乾佢，然後再上翻個封塵嘅。咁我哋而家照乾佢先，咁一般都係照30秒就可以噶啦。照完啦，望落咧就好似同頭先冇乜分別嘅，不過佢就唔會再喐噶啦，因為佢照乾咗。但係摸上去咧，你都仲會覺得有少少黏立立嘅，咁就唔係因為佢未照乾，而係因為普通嘅夾油膠咧都會有呢個浮膠嘅現象啦，就係會幫助你去同嗰個封塵可以黏得更好。咁所以其實大家唔需要特登搞個浮膠嘅，直接喺面再上封塵就可以噶啦。咁我就試下將呢個嘅皮草膠咧就上呢個磨砂封塵，而另外嗰隻閃咧我就會上呢個嘅亮面封塵。咁搽完就再照燈60秒啦，大家就可以望一望我個皮草嗰隻咧就上咗呢個磨砂封塵，咁就更加似即係黐咗啲毛咁樣。大家如果諗到皮草可以點樣搭咧，都可以同我分享下。咁呢個就係亮面嘅流沙膠，咁因為我用底嗰個貼紙啦，嗰個側邊位唔係咁靚，大家就將就下。如果用翻一個正式夾油膠出嚟就會靚啲咯。咁呢4隻就係今日試咗嘅幾個最簡易嘅 DIY， 希望大家參考完覺得幾靚嘅話，都可以自己試下啦。